大家好，我係陳麗雲，香港大學社會工作及社會行政學系嘅永優教授。咁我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下點樣可以達至到心靈嘅平安啦。喺我哋中醫嘅概念裏面咧，就係身體嘅唔同嘅情緒咧，就會影響我哋嘅唔同嘅五臟六腑嘅喎。好似呢張圖咁樣，佢就係話《黃帝內經》咧，就係去睇到憤怒就會影響個心啦，哀傷咧就會影響個肺啦。唔同嘅情緒咧都會影響我哋五臟六腑嘅。咁所以咧，當我哋人生遇到困難嘅時候咧，原來身體同埋情緒係完全結合嘅噃。好似我哋嬲，我哋會講咩啊？眼火爆咯，因為同隻眼有關係啦。我哋嗰個喺粵語殘片都有睇啦，傷心就嘔出咳血啦咁樣，因為傷心咧悲傷肺啦。咁所以呢一啲咧就係基於中醫嘅好幾千年嘅傳統咧，去建立出嚟情志咧係結合嘅。咁所以以下咧，我哋就建立一套叫做情志養生嘅技巧啦。當我哋要去面對情志嘅時候咧，即係情感同埋志向啦。咁我哋就問下大家啦，有兩種教唔入得係咩呢？一個就係計較，一個就係比較。呢兩個教咧，千祈唔好入。其他好多宗教咧都係導人向善嘅啫嚇。咁點解唔好計較同埋比較啊？因為你越比咧，你就越覺得自己越蝕底；越計咧，就越覺得唔甘心。咁你哋自己令到自己唔開心嘅啫。咁所以咧，我哋做咗好多研究咧，就係發覺生命裏面咧遇到生癌症啊、其他挫折啊時候點樣辦咧？我哋就發覺好多時佢哋唔單止係抑鬱啊情緒之外，佢哋因病得福嘅，亦之後有成長嘅。嗱，當我哋面對逆境嘅時候，佢哋就會一路差啦，甚至死亡啦。佢亦都可以咧喺度糾纏咁樣喺低位徘徊嘅。有一部分嘅人咧，佢哋就會翻轉頭，就係回復到佢好似未有創傷之前咁樣嘅。不過絕大部分嘅人咧，係可以遇到困難嘅時候低沉一陣，然後咧佢反而比以前更加超越嘅。好明顯啲例子就係你見到 Steve Jobs 啊，我哋啲偉人嗰啲傳記講咩啊？講佢自己2次俾人趕出蘋果，咪係咯，係咪？多數都係講話我遇到啲挫折困難之後，我點樣痛，點樣苦，我點樣反彈。咁所以咧，當我哋遇到失落嘅時候，我哋就會睇到，我失去啲乜嘢嘢，我睇唔到得咗啲乜嘢嘅。當我哋去面對我哋得咗啲乜嘢嘅時候咧，我哋個集中要揾下，係每個痛苦背後都有祝福嘅。我哋要得到啲乜嘢嘢咧？咁樣，當我哋咁樣去諗嘅時候咧，我得到嘅嘢就越嚟越大啦。我失去嘅嘢咧，就成為我呢個得着嘅引子同埋階梯，等我去睇到更加深、更加遠嘅。咁於是咧，就導致到話，其實每個痛苦背後都係有祝福嘅。我哋喺呢個過程裏面咧，我哋學識更加活在當下啦，識得平衡啦。我哋點樣可以知道生命痛苦就係一部分嚟嘅？我點樣可以更加可以放手咧？接受變幻就係永恆，唔需要咁執着咧，而係順其自然咧咁樣。咁講好容易喎，咁我哋點樣先至可以轉化咧？咁我哋就要用好多練習去幫助自己啦，包括我哋要揾啲正面啲嘅朋友啦，自己記錄低我喺呢個過程裡面得到啲乜嘢啦。我哋喺呢個過程裡面點樣可以結交到新嘅知識啦，然後我哋可以透過呢個過程咧，去建立到
更加新、更加闊嘅領域。咁呢個咧就係我嘅口號嚟嘅，叫做化咒詛為歌頌。化咒詛為歌頌咧，就係我哋每一個困難苦痛都係會令到我哋離開嗰個舒適圈嘅，令到我哋痛得滯啊！我要走啦咁樣嚇。咁所以咧，我哋可以用啲咩方法啦？可以用冥想啦、修練啦。啱啱出咗2025年嘅世界健康開心指數啊，裡面其中一個好重要因素咧，就係你有冇去幫人啊？你識得幫人同埋感恩咧，自然然咧開心好多㗎喎。咁另外一個咧就係你係有互相祝福嘅福氣啦。咁當你去面對人嘅時候咧，我其中今日同大家分享嘅一個技巧咧，就叫做感恩日記啦。咁希望咧大家咧就係每日開始整一個簿喺你個手機入好，整一個專欄啦嚇。每日瞓覺之前咧就寫低3件今日值得感恩嘅事同埋感恩嘅人啊。咁咧就係我今日遇到有一個好耐冇見嘅朋友，好開心，好感恩佢。我今日咧就係睇到一個電視有啲乜嘢引起我諗起我好感恩嘅我已經過身嘅阿婆咁樣嚇。究竟一日裡面好可能都唔止3件事感恩嘅，咁你將最主要嗰3件事咧寫低，咁然後咧當你得閒嘅時候，日頭咧你遇到有空閒嘅時間或者搭緊地鐵咁樣啦嚇，冇嘢做嘅時候，拎個手機出嚟咧，你就 send 一個信息俾你一個關心你嘅人，值得感恩嘅人，去多謝下佢，好錫佢咁樣。咁呢個感恩日記咧就可以分開2部分，一個就係你自己收埋嘅，一個係同人分享嘅。咁希望大家今日開始咧，就每日都寫感恩日記，同埋去祝福你身邊嘅人。多謝各位。